之前咧，我咪拍咗條片講點樣買 Bitcoin 嘅，咁發現咧有啲朋友咧就問有關比特幣錢包嘅問題啊，可能佢哋咧唔係咁清楚比特幣或者比特幣錢包咧係啲乜嘢嚟，咁所以咧我就拍呢條片介紹咧比特幣咧有咩存放嘅方法嘅。大家好，我係老鼠叔叔。究竟咩係 Bitcoin 咧？簡單嚟講咧，就係一本去中心化嘅記帳簿啊。呢本數簿咧記錄每個 Bitcoin 地址帳戶咧擁有嘅 Bitcoin 數目，同埋帳戶與帳戶之間嘅資金往來記錄。喺呢度咧我就唔會詳細講啦 Bitcoin 背後嘅運作嘅原理係點樣噶啦，因為咧已經有好多片咧講得好清楚噶啦。廣東話嘅你可以睇果子呢條片啦。如果你再想深入啲了解咧，你可以睇呢條英文片，佢係我睇過片嘅當中咧講得最詳細噶啦。你哋撳翻右上角嗰條 link 咧就可以睇到噶啦。加密貨幣嘅錢包咧，你有兩樣嘢要記住嘅。第一個咧就係 public key，佢用嚟收錢用嘅。咁另一個咧就 private key，用嚟 send 錢用嘅。所以咧你就要好好保管你嘅 private key 啊。如果你 private key 泄露咗出去咧，你嘅 Bitcoin 咧就有可能俾人轉走噶啦。而所謂比特幣錢包咧，就係儲存呢個 private key 嘅軟件或者裝置。咁我哋嚟睇下有咩軟件有咩裝置可以用嚟做比特幣錢包啦。Bitcoin Wallet 咧分開兩種嘅，一種叫做熱錢包，一種叫做冷錢包。熱錢包咧就駁住 Internet 嘅，咁佢嘅好處咧就係做交易會快啲、方便啲，但係唔好處咧就有機會被 hackers hack 咗，盜取你嘅 private key 嘅。另外嗰隻冷錢包咧，佢就唔會駁住 Internet 嘅，咁佢就比較安全啦。咁但係做交易咧，佢就需要多啲步驟嘅，比較麻煩少少。呢張圖咧就 show 到唔同種類嘅冷熱錢包。首先我哋嚟睇下熱錢包先啦。第一種嘅熱錢包咧就係加密貨幣嘅交易所，比較出名嘅交易所咧就有 Binance 同埋 Coinbase 啦。呢啲交易所咧，如果你用邀請碼去開戶咧，好多時咧都會有啲迎新優惠嘅，好似有啲現金回贈啊或者佣金豁免咁樣。我將啲 referral link 咧全部放晒喺下邊嘅啦，你哋可以按自己需要去申請。除咗交易所之外咧，仲有啲網上嘅平台咧，好似虛擬貨幣嘅銀行咁樣，你可以存放啲 crypto 落去咧收息嘅。好似 BlockFi 同埋 Celsius 咁，我亦都將啲開戶連結咧放咗喺下邊噶啦。加密貨幣嘅交易所咧都好似啲網上銀行咁樣，要用 email 啊或者電話去 login 嘅，同埋咧你要做比較大少少嘅金額嘅交易咧，都要做身份認證。就算你唔記得個登入密碼咧，你都可以用 email 或者電話咧去 reset 翻嘅。但係佢哋有個唔好處咧，就係如果有黑客 hack 咗入去咧，偷晒啲 Bitcoin 咧，佢哋咧就好大機會會破產咧，冇錢賠翻俾你噶啦。所以資深嘅 Bitcoin 投資者咧，通常喺啲交易所買完啲 Bitcoin 之後咧，而嗰筆 Bitcoin 咧短時間咧又唔會做交易咧，佢哋咧就會將個 Bitcoin 咧存翻去佢哋自己銀包嗰度嘅。網上邊咧有好多款電腦用嘅錢包咧可以選擇嘅，其中一款咧叫 Exodus 咧就最多人介紹啦，佢界面都幾易用嘅。Exodus 咧之前都有其他廣東話嘅頻道介紹過，你哋咧都可以揾翻啲片嚟睇嘅。除咗 Exodus 之外咧，有隻叫 Atomic Wallet， 佢嘅界面咧都幾靚幾易用嘅。佢除咗可以儲存 Bitcoin 之外咧，仲可以進行加密貨幣嘅買賣嘅。除咗轉換加密貨幣之外咧，佢仲可以用 Visa 卡咧嚟直接購買 Bitcoin 嘅。除此之外咧，仲可以將啲加密貨幣咧放入嗰啲智能合約裏邊收息。佢支援咧超過500種嘅加密貨幣，同埋咧有 Mac 版咧、Windows 版同埋呢個 Linux 版嘅。install 之前咧，你要清楚你部電腦係乾淨嘅，確保冇呢個電腦病毒咧或者呢個惡意軟件嘅。如果你唔清楚咧，最好就 reset 咗部電腦先至裝啦。install 完打開個軟件之後咧，你就揀 New Wallet 去創建你嘅銀包啦。咁之後咧，佢就會叫你設置你嘅密碼。呢個密碼咧係用嚟開呢個 Atomic Wallet 軟件用嘅。咁你設置一個簡單嘅密碼就 OK 啦。因為之後咧佢有12個字嘅 recovery phrase 咧係更加重要嘅。就係你而家見到畫面中間呢12個字啊，呢12個字咧好重要㗎。如果你部電腦唔見咗壞咗咧，呢12個字咧係唯一嘅途徑，你可以攞翻你嘅 Bitcoin 嘅。如果你唔記得呢組字咧，呢個世界上咧係冇人可以幫到你嘅。所以建議你咧用紙筆抄低呢12個字，放喺一個安全嘅地方。呢度就係個主界面啦，會顯示到你有咩加密貨幣。因為我呢個 wallet 真係新嘅，所以咧就冇錢喺入邊。之前嘅加密貨幣錢包咧只可以存放加密貨幣，但係近新出嘅錢包咧都加入新嘅功能，好似可以直接喺入邊咧交易加密貨幣嘅。
呢個 Atomic Wallet 咧，仲可以入邊咧直接用呢個 credit card 購買呢個 Bitcoin 啊。咁但係手續費咧就要5%，比起 Binance 咧、Coinbase 呢啲 exchange 咧貴好多啊。如果你唔見咗之前抄低嗰12個字咧，你都去翻 setting 嗰度撳翻 private key，入翻你嘅 password，就可以睇翻你個組嘅 recovery phase 同埋你每個加密貨幣嘅 private key 噶啦。喺呢度咧，我示範一下點樣將 Binance 嘅加密貨幣轉去 Atomic Wallet 嗰度。因為 Bitcoin 嘅傳送嘅手續費咧就比較高啊，咁我咧就揀隻 Litecoin 嚟示範，佢個中文名咧叫萊特幣。傳送 Bitcoin 同埋傳送其他加密貨幣咧個步驟咧都係大同小異嘅啫，一理通馬國明嘅啫。Litecoin 呢個簡稱叫 LTC， 咁你喺 Atomic Wallet 嗰度咧 search 翻 LTC， 揀翻咧 receive， 咁佢就會顯示你嗰個 public address 噶啦。咁你 copy 咗個 address 先啦。咁之後咧，你就去翻 Binance 個 LTC 個 account 嗰度揀翻 withdraw， 再 paste 翻你之前 copy 嘅地址。transfer network 嗰度咧就揀翻 LTC 原生嗰條 blockchain， 上邊嗰兩個 network 咧係 Binance 自己嘅區塊鏈啦。如果你個 wallet 咧唔 support 佢哋嘅區塊鏈咧，咁 send 出去嘅 LTC 咧就顯示唔到出嚟噶啦。check 清個地址同埋金額之後咧就撳 submit 啦。咁之後咧佢就 send 兩個驗證碼咧去你嘅電話度同埋個 email 嗰度嘅。咁你就將嗰兩個驗證碼入翻落呢度啦。咁佢咧就會 send 啲 coin 出嚟噶啦。佢呢度顯示緊咧進行緊區塊鏈認證。大約過咗10分鐘之後咧，個區塊鏈認證咧就完成咗啦。咁一見到嗰啲 LTC 咧就已經傳入咗呢個 Atomic Wallet 嗰度噶啦。Atomic Wallet 咧都有手機版嘅。你打開手機版之後，將頭先咧桌面版嗰12個英文字母輸入翻落去咧，就可以將兩個資料咧同步噶啦。嗱，頭先嗰啲 LTC 咧都已經可以顯示到出嚟啦。如果你入嗰12個字咧，佢話你有問題咧，你都唔使太緊張嘅，因為嗰12個字咧係由一個叫 BIP39嘅清單度拎出嚟嘅。你可以去翻呢個網址咧對翻啲字，睇下邊個字咧自己抄錯或者串錯啦。只要你唔係錯得太過分咧，都應該對得翻嘅。如果你用紙去抄低嗰12個字咧，我建議你咧分別喺兩個地方咧 keep 兩個 copy。因為你屋企咧係可能會火燭或者水浸嘅，又或者將嗰12個字加密咗之後咧，存放喺一部唔會上網嘅裝置嗰度。咁你其中一份 copy 損毀咗之後咧，都仲有一個 backup。如果你覺得紙張咧都唔係咁穩陣咧，你可以買啲用不鏽鋼做嘅專為加密貨幣做嘅字母版嘅，將你嘅 recovery phase 咧砌入去，咁就唔驚火燭同水浸啦。我放咗條 link 喺下邊啦，大家可以經下邊條 link 咧去購買嘅。市面上咧仲有好多其他嘅手機版嘅比特幣錢包咧可供選擇㗎，有啲交易所咧都有出自己嘅錢包啊，好似 Binance 嘅 Trust Wallet 同埋 Coinbase Wallet， 佢哋會同自己嘅交易所嘅整合好啲啦，例如交易費平啲或者 send 啲 coin 嘅時間咧需要短啲咁啦，你哋可以按自己需要去選擇。手機同電腦嘅錢包咧，因為駁住網絡啊，始終有俾人 hack 嘅風險啊。所以如果係大額嘅 Bitcoin 咧，最好係存放喺個冷錢包嗰度啦。首先咧，我就介紹第一種咧最正路嘅冷錢包，就係 Hardware Wallet。佢係一個唔上網嘅小型裝置啊 ，offline 咁儲存咗你嘅 private key。個 private key 咧唔會複製到你個電腦或者手機度嘅，佢只係將簽署咗嘅支付記錄咧，經由有部上網嘅裝置咧傳送去 Internet， 減低 hacker 抽取你嘅 private key 嘅可能性。最多人用嘅 hardware wallet 嘅牌子咧就係 Ledger 啊，佢有兩隻型號啊，一隻叫 Nano X， 一隻叫 Nano S。X 就有藍牙啦 ，S 就冇藍牙啦。咁 X 有藍牙咧，用喺部電話上邊咧就方便啲。佢哋嘅售價咧分別大約1000蚊同埋600幾蚊嘅港幣。其實我趁佢上次 Black Friday 做緊6折咧，我買咗隻 Nano X 啊。咁但係咧仲未有時間拆開佢，或者遲啲拍條開箱片俾大家睇下啦。另外一隻多人用嘅牌子咧就 Trezor。佢嘅特別之處咧就可以配埋 Exodus 一齊用。如果你中意靚嘅界面咧，佢幾啱你嘅。另外呢隻 KeepKey 咧，之前我見過佢做特價，只係賣10蚊美金啊。但係而家佢咧就好似做翻正價，賣49蚊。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得閒報下佢，睇佢有冇做特價啦。仲有一隻咧叫 SafePal， 佢嘅獨特之處咧係唔用藍牙或者 USB 線去連接嘅，係用 QR code 咧 send 出嗰個支付記錄嘅。我覺得咧咁樣更加安全。佢支援 Binance 嘅區塊鏈，同埋佢話個 app 咧可以直接喺度交易呢個加密貨幣嘅。
同埋佢唔貴喎，只係賣40蚊美金喎。如果我未買 Ledger 咧，我應該會買呢隻嚟試下嘅。除咗 Hardware Wallet 之外咧，佢仲有賣咧我之前講要記錄嗰12個字嗰塊鐵板，不過咧都賣得幾貴喎。另外咧，我亦都見人喺 YouTube 上面介紹咧，用一個舊嘅手機咧去做一個冷錢包啊。佢嘅運作模式咧同之前介紹嘅 SafePal 差唔多，係用掃描二維碼咧去傳送嗰個支付記錄嘅。我再 search 翻佢哋嗰兩個軟件咧，發覺多數咧都係國內嘅人用。有關佢嘅資料咧，相對比較少啊。我個人認為咧，如果你有部舊手機，嗰部手機咧又值幾百蚊嘅，咁不如賣咗佢再買部 Hardware Wallet 好過啦。仲有一種錢包咧叫 Paper Wallet， 顧名思義咧，佢係一張紙嚟嘅，上邊咧印咗錢包嘅 Private Key 同埋 Public Key。你可以去呢個網站咧製作自己嘅紙錢包嘅。除咗 Bitcoin 之外咧，佢亦都支援 Litecoin 嘅。咁我喺度咧都示範一下點整法啦。你揀 Generate Paper Wallet 之後咧，就跟佢嘅指示喺個熒光幕上咧輸入一啲字母，咁佢就會隨機製作你嘅錢包地址噶啦。呢個就係錢包嘅背面啦。如果你想靚啲咧，可以編埋出嚟嘅。呢一頁咧就有啲指示教你點樣存取啲 Litecoin，同埋點樣保存呢張紙。佢咧就提議你最好咧將佢放入一個密實袋度，以免張紙受潮。咁我就跟佢嘅指示編咗出嚟啦，仲編咗雙面添。再跟翻啲虛線咧剪翻佢嘅形狀出嚟。左手邊咧呢個就係 Public Key， 要存錢入去咧就要 scan 呢個 QR code 噶啦。右手邊咧就係 Private Key 啊。你哋千祈唔好似我咁樣咧，將個 Private Key show 俾人睇喎。任何人知道 Private Key 咧，都可以轉走啲錢嘅。咁後邊咧仲有啲位俾你寫低啲碌啦，譬如存錢日期同埋存咗幾錢入去啦。咁我而家咧就示範咧點樣將啲錢咧放入個紙錢包嗰度啦。喺你個 Litecoin 個銀包度咧撳 scan， 再喺入帳地址嗰度咧撳翻 QR code 個公仔，再 scan 翻呢個 Paper Wallet 上面嗰個 Public Key。佢就會將你嘅入帳地址填咗落去噶啦。咁你可以對下地址有冇錯啦。咁通常都唔會錯噶啦。咁之後再輸入你想傳送嘅 Litecoin 嘅數量啦。咁呢度我就試0.1個 Litecoin 啦。check 清楚啲資料冇錯之後咧，就咁 send。咁佢要求咧你輸入密碼去確定嘅。入完密碼之後咧，佢就會將啲 Litecoin 咧 send 出去噶啦。我就跟佢嘅提議寫翻日期同埋存咗幾多錢入去啦。再將佢摺好，摺得靚靚仔仔咁樣。咁跟住咧，再將佢放一個密封嘅膠袋度保存。如果你要拎翻啲 Litecoin 咧，你就要揾一個支援 Import Private Key 嘅 Wallet Software。我就用呢個 Lite Wallet 去示範啦。開咗個 Lite Wallet 之後咧，你揀 Setting， 跟住再揀呢個 Import Wallet， 再撳 Scan Private Key。咁你就 scan 紙錢包上面個 private key 啦，咁佢咧就會顯示紙銀包入邊咧有幾多錢，咁同埋問你咧係咪要將啲錢咧存入個手機入邊。咁過咗幾秒之後咧，我都見到啲錢咧 confirm 咗入咗帳啦。咁 Bitcoin 嘅操作咧都係一樣嘅啫，只不過咧攞翻錢嗰個軟件咧就唔同，叫做 Mycelium Wallet。另外有商家咧利用同樣嘅原理咧，將個 private key 同埋 public key 咧印咗喺粒 Bitcoin 金幣後邊。但我覺得呢兩種方法存放呢個 private key 咧都唔係咁安全啊，因為而家人人有手機啊，只要佢拎咗張紙咧影張相咧轉走咗你 Bitcoin 咧，你都唔知道啊。所以咧我唔建議你哋咧用呢種方法咧去儲存呢個加密貨幣。喺度做個總結啦，如果你初初玩呢啲錢唔多嘅話咧，我建議你就咁放喺啲交易所度咧都 OK 噶啦。如果你儲下儲下咧，到一個金額咧，你覺得咧你唔見咗會心動咧，而短時間咧你又唔會攞嚟交易咧，咁我就建議 download 翻個 software wallet。咁當你今日咧真係認真大啦，好似有成幾萬蚊咁咧，咁啊真係認真考慮下咧買翻個 hardware wallet 咋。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希望大家留言、點讚、分享同埋訂閱啦，拜拜。